跟住我哋下一個節目係粵曲對唱，遊龍戲鳳。咁呢首歌大家都係耳熟能詳㗎啦，就係當年阿任姐同埋阿女姐嘅一首拿手嘅好歌。咁今日為我哋嘅演唱嘅係我哋嘅好朋友劉偉成先生同埋朱詠珊女士。好，我哋有請兩位為我哋演唱《遊龍戲鳳》，有請兩位。喂，伙計嚟啦！你先來啊一碗貓麵，你斯文應尊重，點菜至為先。使乜咁心急啊？走菜就慢慢嚟，我想食個芙蓉啊麵。你鬧就隨便鬧，我係要摸你一摸天。睇你貌似魔女，一表斯文，誰想你行為咁不拿嬌？你嘅輕狂舉動
消魂，鬼叫你咁風騷，引我入巴黎呢一間龍鳳店啊！可見得我係有心嚟幫一襯，你應該招待周全。你哋用龍鳳做招牌，究竟出自何經何典？個名叫做鳳姐啊！好話啦，真係蓋得甜咯！甜甜甜，乜你個名叫做鳳姐咩？確係甜，可惜我店名叻甜乜字。真係笑話，你應該罵我見得放眼亂。今日龍鳳店擺下龍鳳宴，我哋兩家只係龍鳳配，配得好啱先啦。乜你禮教都全面，喂，有心點菜就快啲啦，我唔願傾，唔等到你賣面。我任你龍場鳳翅，我一概不要，只要鳳啊姐你像一心片咋。牽一線，我做到當今世主，我係龍，你就會飛上天。何必疑心瞞騙？你家真確係發咗癲，有憑亞居，當今東人改目前。嗱，你睇清楚下啦。鳳姐啊，你有多疑惑？睇真我用
親提成天為王冊封江南李鳳姐為貴妃啊！謝龍呀！呢個多情啊皇帝，今日共結龍鳳。